喂，我哋做乜睇啊？9鐘，我打你唔制，打落去，我一定輸俾你。我叫龍五，我叫高進。自己飲。冇人嘅。房度瞓，咁我咪安全咯。都唔使分房瞓。我講晒俾你聽㗎，而家細仔同埋高進咧喺客廳嗰度演音，呢度面積2000尺，3房2廳，好容易揾㗎咋。廚房係2樓轉角嗰度，雪櫃裏邊有燒果，如果你唔想食咧，就攞微波爐叮熱佢啦。龍五而家喺廁所度沖緊涼，佢好舐啡嘅水周圍都係，你小心跣親啦。總之你企嚟啲得㗎啦，我都做 part time，我唔關我事，我乜都唔知㗎，你幫我走啊，大佬。做大聲啊你！左輪打佢咗你。快拿，冚快言啦！高進龍，你哋有本事咪出嚟救佢咯！我數3聲，你哋再唔出嚟嘅話，我就推佢落去。1、2，等等。站出来！9鐘啦，放唔低你一定輸。
30秒，夠啦。而家你雙手係處於最柔軟同埋最敏感嘅狀態，每一分肌肉都有足夠嘅敏感度。阿兄，你試下用呢條頭髮控制啲色仔，我睇下。3、4、5、12點。我話2、3、3、8點。阿兄，你轉舞得好快喎。係啊，我都覺得自己控制得好好喎。咁你哋下次可以帶埋我出去啦。唔得，點解喎？你由9歲開始，晚晚雙手就浸喺啲牛奶嗰度，浸到而家20歲，你雙手愛嚟亂咁用嘅咩？非到必要時，我係唔會俾人知道我有你呢件秘密武器嘅。賭錢有時去到賭身家嗰陣咧，牌局就會暫停。一般嚟講，可官就會用2個銀盤吸住2副牌。阿兄，控制色仔唔係最高嘅境界，偷牌先至係。你已經練咗5年啦，嚟睇下你啲功夫。做咗，你話中睇下，底牌呢？好嘢，攞走底牌有咩用？攞走係上閘，放翻入去就係下閘。點放翻入去？唔講得，我教咗你哋3個10幾年，每人一道絕招，都係你哋自己先知巧妙。嗱，我教我落漢、落記號，我教你捉心理，教阿兄偷牌，每人一招，好公道。阿俊，其實你哋3個當中咧，我最睇好係你嘅，更加因為我同你爸爸係生死之交。我因為嚟遲咗救佢唔到，我覺得好內疚。阿俊啊，你一定要記住啊！你細佬爸爸你我見過佢嘅，佢個樣好奇怪，永遠好似喺度響度笑緊，笑得你個身都寒埋。你一定要記住啊！但係由揾到你嗰日開始，我就已經決定咗，我一定要呢個細路出人頭地。契爺，你教咗我好多嘢，我已經好感激佢。而家有一個機會可以令到你出人頭地嘅。你話過做我哋呢種賭徒，越低調越好㗎。真正攞正牌、贏大錢嘅就係賭場。好似我哋呢啲咁嘅賭徒，永遠都係賭場嘅敵人嚟嘅。而家有一個機會，令到你可以成為賭場嘅主人，變成賭神。今日世界賭神大賽初賽由24位參賽者分開6組作賽，每組2名優勝者出線，進入準決賽。各位，世界賭神大賽正式開始。所謂初賽嘅時候，每張台只係2個人出線，阿俊你贏盡，阿兄同阿我，你哋2個就低調少少，第2名出線就夠。蘇兄，批4，唔去。你做乜咁快唔去啊？我跟，我得支煙啫，開嚟見我。我依一啤，你想偷我雞？你啲牌打得唔錯啊！你想我點啫，靚仔？你話事。我睇晒你台面。
睇穿隻牌都係嗰隻啦。呢度咁多閉路電視，仲使喺度出到術咩？我又諗應該買架法拉利好啊，定買架 Porsche 好？跟嚟 ，Side bet 600萬港紙回款本票。年紀大係要諗耐啲噶啦。好，我跟。我係煙傾套劈，睇死未出過煙，你最多係煙三套。更年期點都會燥啲。我係3條腎。喂，仲爭我600萬啦 ，Auntie。只要聽一場比賽，我贏到印尼嘅蘇圖，我哋即刻去意大利結婚。啲人話外圍盤口你仲熱過佢，佢咧就1賠2，你就3賠1。自己人捧自己人啫，我都冇晒噶啦。我哋去威尼斯結婚，然之後揾 Valentino 幫你設計婚紗。我中意 Gucci 多啲。第日生翻個仔女。唔得。第一個男仔個名叫做開心啲，叫高興。好核突啊！好 cheap 啊！唔准啊！唔准做。咩晒我？做咩偷聽我講嘢？我俾你早嚟呢度噶。你飲醉啦？咁啊？我冇辦法唔醉。自從你跟咗 uncle 之後，我入邊又有好日子過過。我日日就喺度苦練，你日日就喺度陪阿香喺度玩。你好命，你生出嚟天分比我高。但係點解唔俾一隻機會同你公平競爭？點解次次要做你後備？點解唔俾個機會我同你爭第一？點解我次次都嚟第二？你唔好咁啦。我哋好似兄弟咁，除咗阿兄，一切嘅嘢我哋可以分享。我唔需要你家人打義，我唔要你嘅施捨。高進，終於有一日，全世界人都會知道我高我先係賭神，我唔會輸俾你，我一定會贏你嘅。衰仔，成日掛住飲酒。阿兄，出去先。好。係嘢咩嚟㗎？係槍，每支可以發射1粒子彈。聽日係唔准帶槍入現場，但我又驚啲人嚟幫佢玩嘢，所以同啲人一致。正所謂小心駛得萬年船，唔需要用到啩？袋住咯。我已經訂咗去意大利嘅機票，一贏咗我哋就去意大利慶祝。呢鋪我唔去，你兩個玩。100萬，100萬我跟，我再大你500萬。女七套平，有咁多女啊？好，我跟。隻8跌歪咗，300萬。跟你300。啱埋你頭。好，我跟3條7。Very good。你有冇見過我賭錢做一個女人？可惜啊，3條8。佢同高進都唔係好襯啫，嗬？唔係幾蠢。妖，你講嘢都冇味道嘅。咩啊？對唔住咯，阿叔。唔睇底，500萬。
燕傾撳住拎1000萬。金局想我去， 1000帶3000萬。跟你3000萬。點啊？3000萬喎。 3000萬都跟。發圍兼皮啤，神仙多記名，5000萬。咁多押韻嘢。 金局咁有信心，我跟。花筍面嗱，同花筍，你穿馬咁遠，邊翻嚟同花筍啊？俾我揸咁嘅牌，帶定嚟翻啦，當你廢嘅，話錢啦。晒冷鬼，咁有人驚你㗎啦咩？我跟，而家得翻我同你啫，帶埋你台面嗰啲。咁有信心，呢招係獅子搏兔，君臨天下。點啊？好啊。另外，呢個瑞士銀行嘅本票1000萬美金，晒俾我晒你啦，睇晒你。check 本票。請問仲有問再大？公務先生，今朝你等咗張本票喺我度，2500萬美金。我跟。兩隻手兩鬼，唔同你啲。係啊，阿蘇圖啊，書正執毛，翻到屋企俾老婆熬。嘿，封牌。我唔想同你講嘢。阿俊，我有啲緊要嘅事同你講。睇嘢，我嗰副牌唔夠我大，點解仲要跟落去？佢係同花筍啊！冇可能，契爺，佢嘅注碼肯定唔係同花順。你信我啦，一陣間佢就會帶埋嗰1000萬，你唔好去。點解我唔去？虛名係冇意思嘅，邊個係賭神自己知咪得啦。你唔記得我曾經同你講過，賭術高手就一定要低調嘅，贏錢先至係我哋嘅目的咯。收外圍，根本我一直就係最大嘅外圍莊家，我收咗成3億美金，係咪你贏嘅注碼？如果你贏，我就要輸成億美金。有冇諗過我感受？咁你咪俾公務做幾個月賭神啊？幾個月之後我督爆佢，咁你咪可以做翻賭神啊？對唔住，準，我都幾10歲人啦，你咁都想我過唔到世？係嘅，我應承你，將來我哋揾多啲錢補翻數。今晚我哋要投入正正贏得賭神嘅名譽。而家都係後生仔世界，阿俊，我都好明白你嘅品性，就照你嘅意思做，我成全你。契爺，我哋上位兄有一個好歸宿噶嘛。多謝。唔緊要，唔緊要。
害死你爸爸嗰個人啊！我見過佢噶，佢好似成日喺度對住你笑，笑到你嘅腎都寒，一定要去揾呢個人。我求你啊！我真係想死，我只係揸一步就可以做賭神，但係偏偏咁樣都會好難受。如果我係你，我都寧願掹咗條喉佢。但係你當我求你啊！你為咗邊個都好，你留翻條命。醫生話你可以醫翻好噶，病翻之後可以攞翻一切屬於你嘅嘢噶，知唔知啊？我係細七啊！佢我係想見緊你。我想馬子叫佢嚟啦！快啲快啲！哇！我份馬報我為咗幾耐啊！我咪結婚噶，你不如喊出嚟啊！唔喊嘅你都啱佢啊，咁樣我會好驚噶。病人好大可能會完全失去味覺喎，你哋試下佢仲有邊種味覺未消失啦？咁佢咪要食好多嘢咯？試下呢杯薑醋啊，好味噶。點啊？好味咧，飲多兩啖啊！醫生啊，如果唔小心擊到佢，咁會點㗎？睇下刺激程度點啦，有可能會黐線㗎，亦都可能會智力衰退，變翻個細佬哥一樣㗎。高進，你已經好多日冇食嘢㗎啦，當俾少少面，最多我逐啖逐啖咁餵你啊！煲咗好耐㗎啦，你食啲啦。乜都試過晒啦，唉，買朱古力啦，佢唔食益我哋都好啊。朱古力咋？佢幾日冇食嘢？兩三日啦。高進，你一定要食嘢，要留翻條命報仇，留翻條命報仇，擘大口。唔喐啊！你唔好逼佢食啦，佢唔食就，咁你食少少啦。你唔食點報仇啊？食啊！佢肯食啦，佢食到有味道啊！快啲攞多啲俾佢食啊！我中意食朱古力㗎，食多啲。原來佢要死得苦苦地嘅朱古力先有味道㗎。我係出㗎啦。咩啊？出面吹緊風啊，話高進未死啊。咁佢係未死啊？生勾勾。出邊知，高傲知，佢會斬草除根。病人翻屋企休養係可以嘅，但係你記住，佢腦部曾經受創，千祈唔好俾佢受到太大嘅刺激喎。哦，我知㗎啦，唔好俾佢咁激啊嘛，我會㗎啦。但係佢啲醫藥費30幾萬要找咗先喎。30萬唔係咁激係嘛？我卒之搞掂咗嗰30萬，然後帶咗高進翻屋企。呢段日子我好開心，因為我可以日日幫佢沖涼。我驚你悶啊，所以咧我租咗啲帶俾你睇。其實啊，我自己中意睇唐畫㗎，不過睇你個樣就知你中意睇西畫。呢套戲啊，我睇過好多好多次㗎啦。呢個咧阿龍迪龍啊，好有型㗎。人哋話嗰啲上海灘啊都係學佢㗎。型㗎。
你好耐冇講過嘢啦，翻咗嚟成2個幾月。我媽曾經講過咧，話如果有唔開心嘅嘢咧，唔好喺個心裏邊，要講出嚟噶，講出嚟會舒服啲噶。不過而家先講啦，如果1個月前俾着我係你啊，我都想死嘅，又唔喐得，又唔講得嘢，仲衰過坐監。如果咁樣一世啊，我寧願有人掹咗我條氧氣喉。不過你福大命大啊，你好快就好似以前咁噶啦。喂，個天咁睇你，你冇人唔錫住你自己噶，係咪？嚇！咁你個頭立咗，會唔會好似阿胡迪咁型仔啊？好臭。咩臭啊？啲頭髮好臭。你頭先同我講嘢啊？你咁講嘢啦？我自閉咗2個月，我諗通咗，我呢一鋪輸咗，輸到一敗塗地。但人生我只賭一鋪，正所謂人生如賭博，有賭就未為輸。多謝你，冇咗你我過唔到呢關。你一定可以攞翻晒本來屬於你嘅嘢嘅。不如你下次去賭錢嗰陣，立個阿龍迪龍個頭嚟睇下。冇啦，啲頭髮好臭噶，出咗汗仲臭過鹹魚。我真係好想睇下你立咗個頭嘅樣喎。好，我應承你，我一定為你立一次頭。不如而家？梗係冇啦。就而家啦！好耐冇講過嘢啦，翻咗嚟成2個幾月。我媽曾經講過咧，如果有唔開心嘅嘢咧，唔好喺個心裏邊。你真係諗住問我借錢啊？梗係啦，唔係點幫高進東山再起啊？我唔係驚佢唔肯，我驚佢冇啊！點解？佢咧爭落無搞大堆數啊，未還啊！上次打完佢借夠咁大鑊啊！得㗎啦，諗清楚啊！細仔，你做咩？你快啲走啊！去玩嘢無球。玩嘢？你老豆爭我錢啊！你又打咗我鑊，搞到我入咗廠啊！我有2鑊同你1鑊計數啊！錢咋嘛？收！而家撳機俾你走。當我傻㗎？你邊度揾錢還俾我？我哋冇啫，我哋小姐咪老公有啊嘛。溝水魚啊！深海大龍躉啊！我係七姑娘，而家條仔就係大名鼎鼎嘅賭神。到呢個田地，我唔可以唔爆噶啦！你講嘢啊！你溝咗賭神，賭神去咗度蜜月啦！就係度緊蜜月都撩翻嚟溝我七姑娘，我先爆。我俾2個鐘頭時間你帶賭神嚟見我。如果唔係，你同佢兩父女收先。唔好報警啊！知唔知啊？走！帶我啦！呢個環境幾好啊，養病至啱。我見過你主診醫生，佢話你算好彩噶啦，10萬次都冇一次咁嘅機會。阿兄，你想計下數？阿俊，你好嘛？你冇事就好咯。阿兄喺拉斯維加斯翻嚟之後瘦咗，佢都食唔慣嗰邊啲嘢嘅。阿兄有咗。我啲世人最大嘅幸福就係得到阿兄嘅愛，我會全心全意去愛佢，同埋令到我哋將我哋嘅 BB 得到幸福。你走，你唔舒服啊？扯啦！阿兄，你咪有幾句説話想同阿俊講？做咩？阿俊啊，我哋大個 BB 咧，無論係男定係女，都想叫佢做高興，同埋想你做佢契爺。如果你做到佢契爺，佢第時就可以橫行無忌。講大話！冇嘢嘛？你扮幸福，唔係真嘅。對唔住，我激嬲你唔對唔住，你唔願意㗎？好心嘅對唔住。你爸爸逼你。俊，你唔好咁過分，你走，再。唔係。唔該，你以後當我你阿嫂。
尊重啲。今次大鑊，洗出同老闆俾人捉咗，仲指佢救添。 2個鐘頭咯喎，麻擦蘇唔翻嚟噶啦！你因住龍咧打咗你一個啊！仆街啊你！龍五，我5條炮對住你啊！我驚佢唔嚟啊！真係俾你驚到，佢冇嚟。咁你仲有膽翻嚟？對唔住，各位觀眾，賭神！大佬啊，聽講賭神真係長毛喎！我係賭神，請你俾幾片薄面我條女放咗，唔係請你放咗我隻女。你真係賭神？賭神哥，你咪話咧要同阿球哥賭翻鋪，贏就放人，輸就俾1000萬球哥嘅。賭色仔，我話事，我話錢。哇，3條路大晒啊！到你，點都有路？你當我3歲細路仔啊？係咪？你係賭神啊嘛？你中意玩色，我就同你玩色。請你放開你粗魯嘅手啊！而家我豪色你買，一陣你豪色我買。玩啊，唔知玩得好啊！我點知啊大大佬，3、4隻大啊！啊中啊，中咗啊，中咗啊！當我哋啊，放我老豆先。放開佢。有乜理由啊？射我先放佢先。第2鋪。又係我。唔使驚，我好犀利嘅，買。我買大，買11點大啊！喂，呢鋪唔算，佢都會搖色。你話唔算唔算啊？開啊！啊！3條1。白痴仔啊！你鋪唔算，你都冇搖色，再嚟個。我買細。4、5、6。大佬，好邪喎！邪你老母，放細佢。快放我啊！聽到啦，放。仲未到我。你鋪到我，再嚟個。呢鋪啊，你要估到點數啊，先至贏啊！買啊！1點，你講多次。1點，3粒色1點。阿俊，你冇嘢啊嘛？大哥，我條命仔嚟㗎，唔好教佢啊！1點。嚇！嚇！仲有粒色咧？我記偷咗粒色，咁我咪偷粒色咯。佢究竟係邊個？係詐傻扮懵。我諗佢唔係扮傻，佢真係傻。求下你放咗我唔玩啦，球哥。你話唔玩唔玩啦？好嘅。先講啦，去唔去走？白痴仔，你真係白痴仔啊！佢點啊，醫生？初步檢查佢精神的確有啲問題，我初步判斷佢係有妄想症同埋初級嘅精神病，但係暫時係冇暴力傾向。阿俊，你唔好踢人啦！仲嚟，對唔住醫生。阿俊啊，你唔好咁樣啦！你做咩啫？我哋一定會醫翻好你噶，你咪咁。你做咩？我哋一定醫翻啊！你喂！佢點啊，醫生？初步檢查佢精神的確有啲問題。條衰仔真係癲咗。我喺度諗緊佢究竟係咪真係癲咗？咁樣都仲唔係癲咗啊？因為盤嗰個咩毛球嘅？小心駛得萬年船啊，賭神先生！
而家你要面對嘅係另外一個大挑戰。呢單嘢如果有手尾，肯定對嗰邊有影響。我上個月拉斯維加斯都不知幾受歡迎，轉頭要搞個咩國際賭神大賽，都唔知佢玩咩。玩政治咯，賭場同賭場之間係有好多利益衝突噶嘛。承認一個亞洲人做賭神 ，God of Gambler， 啲鬼佬邊仲有面啊？同啲鬼佬賭我一樣會贏。係啊，不過如果係高進係扮傻，喺國際賭神大賽裏邊出現，你有冇把握會贏佢？放手啊！你喺度偷聽咩？冇啊，我行過咋。好大話！放手啊！放手啊！對手好似 BB 咁幼嫩，你一下就會好痛㗎啦，係嘛？同你講啊，你做得我老婆應該向住我。如果你諗三諗四，知道會有咩後果啊？你要高進參加賭神大賽，我諗住買埋阿婆間屋都要幫佢噶啦。你而家叫佢去，唔斬害佢。咁冇辦法啦。參加賭神大賽，而家地區代表先可以去。冇喎，咁點啊？救命啊！唔好走啊你！救命啊！嗰陣，喂，嗰陣，喂，乜鬼佬捉到高進啊！你真係冇用㗎，一定係公路做㗎，我哋去報警。我聽日過澳門，對方如果殺佢，今日唔會捉佢。國際賭神大賽，聽日澳門開記者招待會。咁我哋去澳門揾公路咯。澳門放過害我朋友嘅人。各位新聞界嘅朋友，請停止示警好嗎？因為呢個大會規矩。各位，今日國際賭神大賽嘅記者招待會現在正式開始。雖然澳洲同埋韓國代表仲未到啊，但係我睇我哋冇辦法再等落去啦。而家我哋歡迎賭神高傲先生，同時宣布大會正式開始。高傲，你要交翻高進出嚟啊！我唔知你講緊咩喎？你唔該你唔好賭。做咩啊？想打人啊？阿仔，呢個文明社會動口不動手啊！我就插你個下流賤格無聊老土，有爺生冇乸教嘅社會人渣。我戥你老母收交30班搞嘅生你生骨大頭冚家出！做咩啊？你鬧我？澳洲代表已經到咗，歡迎你。對唔住，我遲到咗。你係 David Cohen，我係上年因傷而退出嘅高進，而家我好返，我接受澳洲黃金海岸邀請參加今次嘅比賽。今次我唔會再令大家失望。高進，你冇事就好啦。我不嬲都冇事，不過佢哋一直用一架 FBI 專用嘅高科技情報車監視住我哋。兄，如果唔係我一直扮傻，我哋點會咁安樂到今日？你連我都呃埋啊！唔會啦，呢世都唔會再。原來我哋一路都俾人監視，咁你點同澳洲賭場嗰啲人聯絡啊？用最原始嘅方法寫信，由頭到尾都寫信。點解我唔知嘅？我好多嘢都唔知㗎。由而家開始，每一樣嘢我都要知，知唔知？盡量啊！唔得，要知。喂，咁呢間屋安唔安全㗎？澳洲賭場嗰邊安排俾我㗎，諗住今日俾我瞓好啲。你聽日有冇信心啊？高傲同埋菲律賓 Tony 係一流嘅高手，
但我最擔心嘅就唔知近良咗啲咩鐵招未教我。我諗冇噶啦。冇我仲弊，我太明白佢。有天日禱告，佢冇信心贏我嘅，佢今晚要揾嚟殺我。近生，我哋可以行到未？賊郎，半夜1點半鐘係一個正常人生理上面最想瞓覺嘅時候，到時先喐手，3分鐘之內解決所有人。係。你喺越南嘅時候同盧永交過手，應該好熟悉佢。咁越南俾佢走啦，仲佢今晚唔會咁好彩嘅。小心使得萬年船。冇人嘅。房度瞓，咁我咪安全咯。都唔使分房瞓。我講晒俾你聽㗎，而家細姐同埋高進咧喺客廳嗰度煙泣，呢度面積2000尺，3房2廳，好容易揾㗎咋。廚房係2樓轉角嗰度，雪櫃裏邊有燒火，如果你想食咧就攞微波爐叮熱佢啦。龍午而家廁所沖緊涼，佢好靚啡嘅水周圍都係，你小心跣親啊！總之你企嚟啲得㗎啦，我都做 part time， 我唔關我事，我乜都唔知㗎，你幫我走啊，大佬。再大聲啊你！左輪打佢左嚟。快拿，冚快年啦！高進龍，你哋有本事咪出嚟救佢咯！我數3聲，你哋再唔出嚟嘅話，我就推佢落去。1、2，等等。站住了！啊！
夠鐘啦，放唔低你一定輸。夠鐘啦，放唔低你一定輸。我想見佢。世清，我嚟咗啦。醫生為脊椎骨永久傷殘，好翻嘅機會等於係零。世清，我只係聽到講嘢，佢哋害成你咁，我唔會放過佢哋。我知。你好似困住喺箱入邊，又黑又喐唔到，呢啲嘅傷永遠打唔開。我唔想見你咁樣。我話過一定為你立不切頭，雖然而家睇唔到，但我應承過你嘅嘢，一定會做。我記得你同我講過，如果你好似我上次咁，你都要自己掹晒啲口。我而家向天發誓，除咗為妻，今生今世你就係我女人。只要你再咁樣，我希望你支持我。國際賭神大賽係由澳洲代表高進、澳門嘅代表高傲、韓國嘅代表金一雄、美國嘅代表 Tim Nelson、菲律賓嘅代表 Tony Miranda、歐洲嘅代表 Perez Sadi 6位比賽，注碼冇上限，下限為500萬美元。啤牌係德國一家賭具廠嘅特別訂造，絕冇可能偽冒，因為每一副啤牌嘅花紋都唔會相同，每完一鋪副牌都會馬上消滅，冇作弊嘅機會。為咗唔騷擾各位選手，除咗必要嘅大會成員之外，每位參賽者只可以帶3個人入嚟。比賽以36鋪之內定輸贏。高生，歡迎你，所有人嚟晒嘅，請入邊坐。
sorry。尋晚嘅事我好難過，不過我相信賭完之後你會更加難過。仲有，我真係好想同你講，你立呢個頭係非常之難睇。俊啊，我有啲嘢想同你講啊，遲啲先講。好緊要㗎。兄，而家比賽開始。九哥，今晚你就坐喺阿俊後邊。其實佢一向都有一個好壞嘅習慣，就係中意屈起隻牌角嚟睇牌。我留意咗佢好耐都冇矯正佢，就驚佢有一日會反。死仔底30萬，唔係，唔係，唔係，連續20鋪佢都唔去，唔通真係打鳳凰啤無寶不落？200萬。你而家先喐手，遲唔遲啲啊？佢哋3家大部分嘅錢都落咗落我袋嗰度。就算我好似你頭先咁衰仔，鋪鋪都唔去啊！我贏硬你啦，你係賭神嚟㗎嘛，點可以做衰仔？有陣時衰一次半次都唔拘㗎，我唔會。你講啦，我係賭神。唔好話我唔俾機會，100萬，我跟。我跟。呢次我話事，500萬。500萬想問我隻煙啊？邊有咁便宜啊？500萬抵1000萬，你去嘅就1500萬。你都話我喐手遲，唔去我都去啦。我跟。啲澳洲佬好多錢咩？1對2跟人1對傾，係3條2嘅帶埋佢一份。OK， 我跟1000萬。唔好意思，真係俾你講中咗3條2添，冇法子啊！晒冷。晒冷，3條2大晒咩？我跟，我菲律賓佬大把錢，1對傾跟住3條2。賭神，到你。
佢底牌係紅心手。高進3條二鋪面，條賓到咁多斤，一定係3條傾，啲鋪去唔過。阿傲，今晚我攞呢條手巾仔出嚟，即係叫你去盡，千祈唔好懷疑。我已經有絕招對付阿俊。咩絕招？到時自然會知。總之我一掹手巾仔出嚟，你就唔可以自作主張。既然大家咁高興，博大堆咯，花食3條㗎，跟啦。唔好意思，同花順面，我話事。你條友仔都冇晒錢啦，你鋪剩翻我同你啫喎。唔得，要俾個機會人噶嘛。嗱，你問下你澳洲佬肯唔肯加碼？我後邊大概有3000萬美金，有權呢鋪就可以掃起我。我要求封牌。兩條契弟都黐線嘅。高進先生，你有冇新嘅注碼投入？澳洲呢邊冇準備額外嘅錢俾我。我有。你傻咗啊？你做咩嚟？阿俊，我頭先想同你講嘅就係呢件事。高傲，我受夠你啦！我帶晒我所有積蓄嚟，就係等呢一鋪牌。呢台3000萬美金銀行本票，我支持高進。啊！阿俊，你唔使理我，呢3000萬我嚟支持你嘅，我唔會再忍佢。我有分數，你翻先。唔該，check 張本票。高進你好嘢，你勾我老婆，你唔使講埋啲咁嘅嘢。你我之間恩恩怨怨，今日應該有個了斷。好。OK， 張本票有效，開封。今日我要攞翻一齊本來屬於我嘅嘢，3000萬美金，睇你台面。睇晒台面冇咁簡單。高進你勾我老婆，我要用呢鋪牌買喺你對手，邊個輸咗就自己斬雙手落嚟。使唔使到咁盡？因為我哋嘅恩怨今日解決啊嘛，我點會仲俾機會你翻嚟搵我報仇啊？蔡本田，大會容許咁嘅事情發生。你哋私人嘅恩怨，大會冇意思干預。我唔同你兩個一齊癲啊！我留翻雙手揸波好過，你至少都一條花啦，我3條傾都費事去啊！點啊？好膽啊？好，你逼我，我跟。開牌見我。你冇可能紅心手，呢兩隻牌。估唔到上次贏賭神大獎副乜牌，呢次係副乜牌？各位，紅花筍。點解唔係紅心十㗎？點解唔係紅心十㗎？跟啊！你叫阿興換咗我同高傲兩隻底牌，呢招的確好絕，但可惜，當我第一眼見到阿興嘅時候，佢眼神同以前完全唔同晒，佢變咗心，一個變心嘅女人乜都做得出，
我係專登俾佢換走我副底牌嘅。你叫神眼豬老狗喺後邊裝我副牌，你估我唔知咩？佢裝嘅即係身為戒指入邊啲牌角啫。我底牌唔係紅心神，係一隻梅花獸。呢一招就係一直唔肯教我嘅遇強即屈借花劍。今日我用隻梅花獸孝敬兩家。你出老千，裁判佢出老千。裁判，我咁做法只係有人先出老千先會中我計，咁樣算唔算犯規？唔算。咁即係點啊？啊！人哋3條魚，你一隻煙，梗係3條魚贏啦。3條魚都有得贏，Holy shit！欠債還錢，欠手還手，攞副牌。救我！我唔可以冇咗對手啊！而家都唔明，喺佢心目中冇晒利用價值嘅人，佢係唔會救。點解我？好奇怪，點會變支真唇膏嚟？你上次係2支唇膏牆，用咗1支，今次你一定帶埋呢支。數下組揾人幫你換咗，小心駛得慢啲，睇怕今次你兜唔轉。本席而家宣布，世界賭場聯盟承認嘅國際賭神係高進先生。由嗰日開始就好少人見到高進，以後咧陸續有人同我講高進嘅傳奇故事，又話佢收咗2個徒弟，刀仔同星仔，仲有人話見到佢同細妻一齊喺尼泊爾出現。至於係真係假，就不得而知啦。